咁啊，行到嚟呢個 campsite 嘅盡頭咧，就一個公園嚟㗎。咁呢個有個小隧道㗎吓，咁就可以入城。咁聽日朝頭早我哋就喺度行上去嗰個 Marksburg。如果你落嚟 Koblenz 咧，就有你叫的士嚟咧，就15分鐘到啦。落咗船之後，咁一定要嚟其中一個城堡㗎。咁啊，我河輪上面未必會介紹你嚟呢個城堡，咁但係咧呢一個城堡咧係我見過40幾個裏頭嚟講係離 Koblenz 最近啦。港口最近，同埋你係真係可以嚟到嘅。其他嗰啲就我勸你就唔好嚟啦。如果冇車唔識開車嘅話，咁其實喺德國開車就呢度就好容易開嘅啫。如果大家有國際牌嘅話，記得嚟呢度開啊。咁我呢度咧就轉過去俾大家睇下呢一個萊茵河谷嘅地方係幾咁靚，係絕對嚟嘅。你上到去就可以見到呢個萊茵河嘅美景㗎啦。Koblenz咧就喺我後邊。萊茵河嘅河水其實好急㗎，因為係嗰邊咧就係阿爾卑斯山㗎啦。呢度一直望過去個方向咧就係阿爾卑斯山，所以喺阿爾卑斯山流落嚟嘅水咧落差好大，一路到阿姆斯特丹同埋鹿特丹嗰度出海，所以水流好急㗎。